好啦，我哋今次再分析下呢個骨架啦，咁樣呢個可以上下嘅，我哋先同意咗先然後呢，我哋呢個時候呢，因為要連件 folder 喺度啦，已經做咗連件啦。好啦，我哋嘗試一下呢，就改一改呢啲點位當然啦，改點位呢，就相對於要改咗我哋成個嘅連件嘅一個即係一個基本嘅一啲草圖都要改所以我哋新建我哋連存一個出嚟呢個係一個全新嘅設計啦，所以咧我哋可以可以隱現床我哋新建一個隱現床一啦，我哋另外有一個 folder 咧再去因為我而家開緊呢個隱現床入邊嘅呢啲連結，所以咧佢唔俾我改呢一個文檔係正常嘅我哋等陣可能退出咗再改我哋而家唔改都唔緊要，我哋新建一個文檔新建一個文檔倉我哋隱現床2改到已經有啦已經有啦，原因我哋再入多一次係再入多一次因為啱啱已經改咗啦，佢系統未有更新而家更新我哋放喺呢度放喺呢個隱現床2呢一度然後咧我哋依然都係名都可以一樣嘅00骨架同意好，嗰個同意咧，咁我哋而家係改最初呢一點，我哋可以將呢個點咧拉翻上去先咁最初呢一點喺呢一度好啦，我哋最初呢一個咧都要呢個床嘅背板先未開到呢度床嘅背板呢一個好啦，我哋最初呢一個咧床嘅背板呢度咧我哋可以更改一下我呢邊呢度我哋可以編輯呢個 file 呢個係最初嘅呢一個床嘅背板嘅一個圖咁係我哋呢個上面咧呢兩個點咧就係同一個線上面嘅同一個線上面咁我哋睇下我哋嘅一個課程咧改進方法咧就可以咧呢兩個點咧係即係一個錯開嘅咁當然啦，錯開好多種方法啦，我哋可以喺呢度錯開咁因為呢啲都係肌肉層嚟嘅我哋先講點位咁佢呢個同學嘅點位咧就放喺呢個放喺呢度，一個放喺呢度咁我哋咧可以有唔同之處我哋將呢個點位咧錯開我哋將呢個點位咧就加喺呢一個圖形上面咧加多一個過嚟，加咗出嚟喺呢度呢個尺寸唔使理佢咁咧我哋呢個可以加多一個尺寸出嚟咧，我呢個點位咧係幾多咧？假設我哋呢個點位咧，我哋分出嚟係10mm點解係10mm咧？你會諗一諗，就係因為呢一個肌肉咧，可能我哋我哋先畫一個可能我哋呢邊呢個肌肉咧等陣我哋做嘅時候，可能呢個係8mm嘅8mm或者係我哋做嘅係10mm咁我呢邊就多5呢個上咗嚟之後咧，呢邊再多5就10mm啦，啱晒啦咁我哋就呢個數10mm，所以咧我哋10mm呢度就一個點位呢度就一個點位，但係呢個點位我哋唔用啦，我哋用翻以前呢個點位同呢個點位我哋同意呢一個 block 大家見到咧呢個 block 咧就多咗一個咁樣一個即係一個叫點位嘅一個點出嚟，可以俾我哋去裝配啦，好啦，咁第二個咧就係呢個床板咧，我哋可以唔喐，因為床板係放喺呢個位置噶嘛，我哋可以大概試一試床板放喺呢個位置㗎，然後咧呢一個先因為我啱啱未刷新嚟多次好，再嚟多次床板大約放喺呢個位置然後咧我哋再睇一睇連桿咧放喺呢個位置嘅然後咧呢條桿咧放喺呢個位置
大家有冇覺得咧？如果係咁樣放嘅話，呢個連杆呢個連杆啊，因為而家我數移動呢個連杆咧，要同上面呢條咧係一樣長嘅。比方我放呢度。如果係片壓十邊形嘅話，呢個連杆同呢個連杆又一樣長，係嘛？即係呢個片又一樣長，呢個同呢個一樣長。因為呢個電導。所以咧，如果我呢個點向前移動咗一個10公分嘅話，呢邊呢個點呢邊呢個點睇下，係咪依然都要向前移動10公分啊？否則嘅話，呢個點可以連喺呢個位置，呢個點可以連喺呢個，呢個點就連唔到喺呢邊啦。所以咧，我哋咁樣，如果移動嘅話，呢個點位都要向前移動10公分係咪10 mm 好啦，我哋而家再下呢個點呢個係床腿床腿咧，我哋都要編輯塊啦編輯塊依然咧，床腿咧，我哋都要向前移動一段嘅距離同埋呢段距離咧，我哋係10OK 10我哋同意移動完咗之後咧，大家見到咧依家呢啲呢個零件咧就變成咗一個新嘅一個骨架新嘅一個骨架我哋同意同意咗之後咧因為我哋呢一啲塊咧，其實同下面呢個塊係一樣嘅咁我哋呢個改咗之後咧，下面呢個就改咗噶啦我哋睇下呢個，我哋呢個可以上面呢個操作將佢隱藏，下面呢個咧再打開打開，大家見到咧呢度好，係好呢度咧嗰個骨架咧已經變咗啦係變到去啱啱我哋睇要伸出嚟嘅咁我哋要做嘅就係呢一條我哋將呢個暫時唔要呢一個，都唔要呢一個重合，我哋要翻攞出嚟先因為攞出嚟之後咧其實呢個可以自由轉動嘅呢個因為呢度呢個支點或者呢個支點冇一個約束嘅話，佢就可以自由轉啦但係呢個轉唔到，因為呢個同呢個係同一個床架嚟嘅。咁而家我哋做咩嘢咧？就係呢個點同呢個點連埋，呢個點同呢個點連埋。呢個時候咧，大家睇住咁呢個台咧係咁樣過嚟嘅，過嚟呢個可以撳得上嚟咁樣上嚟咁樣上，一上到最頂嘅時候咧，大家有冇睇到就係呢條邊同呢條邊已經錯開咗啦錯開咗就算上到最頂嘅時候咧而家我哋呢條邊同呢條邊都係錯開嘅大家觀察一下錯開嘅係嘛？同埋咧呢度都可以再多咗一個小嘅台面出嚟擺下杯擺下啲其他嘅一啲呢啲電源線都可以嘅咁樣上嚟下面呢個台咧就係俾我哋做書台用上咗嚟其實呢個少少嘅改變咧，其實對我哋整體嚟講咧關係唔大，但係受力上面咧就好咗好多同埋咧呢個板同呢個連杆之間都自動錯開咗啦。呢個就係機構嘅一個即係唔同點造成嘅一個唔同嘅即係最好嘅唔同嘅變化啦，所以機械設計係非常之有意思嘅。